Hello，大家好，無驚無險啊，又到5點啦。今日嘅同大家分享一味啊，就係辣魚，歐肉辣魚啊。嗱，個歐肉我切好晒啦。我依家鬥2條加州啊，都係整辣魚啊。邊個桶？哇，好大喎！兩個好。有大嘅你都咩係啊，得個切大嘅都佢咪幾多？啊，加州自我冇乜骨嘅。你啲價州十塊嚟啊，5分話打不住啦，冇用嘅。向啲價州啊，佢釣咩啊？呢個咩魚啊？香魚啊！向魚向到上嚟嘅，呢個就啲價州10塊嚟嘅。啲加州呢幾個月冇起咗嘛？你屌嘅啊！或者網耳仔咩？又冇用藥牙，有咪揼下嗰隻，好似玩咁揼嘅。我講佢都成功，你揼下佢咧就好多成功喎。覺得咁樣好笑啊！嗱，你係跟咗燒煮得㗎，跟到啦。你個佬嘅，有個佬啊，頭佬燒煮。哇！啲清淡淡好似肉咁啊咧，清淡淡係嘛？真係清淡係嘛？鯰魚清淡淡好，將到夠嚟練嘅。嗱，咁就攞麻煩咯，你乜話可以你幫你探下魚咧。嚟到我偷探佢。細個啲人點咧？嗱，整呢個歐肉辣魚啊！咁咪有蝦啦，嗱有豬仔啦、青瓜啦、豆菜啦，佢嗱好多種嘢啦。咁依家我先嚟攞味啊啲魚先。嗱呢啲魚肉嚟㗎，我睇頭佢攞佢先。我擠少少鹽落去啊！好啦，今日 OK， 好啦，今日我跟住有啲牛肉啊，嗱，呢啲牛肉我切好晒嚇，嗱新嘅買翻嚟㗎。嗱，嗰個擠咗碎落啊，擠咗碎落去啊，擠咗碎落去揦住啊，牛肉係用水啊，嗱，咁多水咧，擠唔多落都仲唔夠啊！嗱，乜都唔使擠啊，擠啲水度撈就得啦嚇。嗱，嗰啲牛肉肥啲啊，嗱，熟薑晒啊！
米瓜同埋啲菜牌一齊燒先。好啦，咁啊我哋再加啲生粉啦。嗱，已經熟乾晒啊！嗱，加啲材料熟乾晒啊！咁我哋加啲生粉。啊，我加少少芡啊。好啦，嗱，咁啊 OK 啦。嗱，油都唔使擠落住啊。我嗰個跟住呢個，咁我擠少少鹽。你反正即係喺度呢度慢慢揾住成隻啤出嚟，慢慢停住得㗎啦。有條車又有個根喺手低帶。好啦 ，OK， 個燒完葉條先。咁我有一張片啊，得掂晒。加啲油嚟啊！嗱，咁我呢度係有啲有啲花椒啊、辣椒粉、辣椒劑啊，有啲胡椒啊。咁我加辣椒嘅，咁我翻落去。見到出晒味啦，咁我搞佢，咁我加啲好油落先，好，加啲豉油，咁加啲鹽啊。借翻啲水嘅味啊！咁加啲薑，我睇胡椒粒佢。好。加啲少少油㗎 ，OK。哇，諗住滾咗先，滾咗做咩嚟啊？咁啊，咁3分鐘。嗱，咁我先嚟擠啲柱仔落先。呢啲柱仔啊。咁咪再把錢啩？咁咪大概滾佢3分鐘就埋啊！好啦 ，OK 啦。咁擺啲五骨頭先。嗱，我先睇啲五骨頭先啊。啲五骨頭熟幾多啊？哇！我執俾得下來啊！好啦，咁咪分半鐘就 OK 啦。好啦 ，OK 啦。咁我哋先篩啲篩豆類見根先。
嗱，咁咪再俾牛肉上面啦。咁咪嗱，牛肉好快熟呀，嗱，嗰啲意粉又擺埋上面啦。嗱，再埋啲細緊肉。好啦，咁啊，執喺餸嗰邊啦。好啦，咁2分鐘啊，崩盤住2分鐘。好，應該 OK 啦。嗱，咁我加翻啲豉油落啊，加啲豉油上面啊。好，嗱，嗰啲咪嘅。牛肉辣意啊，咁都係加州佬嚟㗎，咁肯定清啲嘛，咁又蝦又牛肉好肯定野味啊，咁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又係咁快啦，準備食飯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